大家好，我係 Polly 啊。今條片想同大家講一個可能會令你點頭，亦可能令你心入邊會諗，好似真係有呢一回事嘅話題。咁澳洲人究竟會唔會 judge 移民嘅人呢？咁我想先講清楚一件好重要嘅事，唔係話所有澳洲人都歧視移民，亦都唔係話澳洲唔包容。澳洲其實係一個移民國家，呢點係事實，大家都知啦。但如果真係喺澳洲生活過、返過工、同本地人相處過一段時間，你就會慢慢發現有啲 judgment 唔係寫喺面，唔係鬧你，而係隱藏喺一啲好細微嘅反應入邊。可能係一個眼神、一個冇惡意嘅玩笑，又或者一啲你講完之後，對方會突然冷淡咗嘅氣氛。咁今條片咧唔係想挑起對立，而係想幫大家提早睇清楚一啲現實。咁等你咧唔好將所有唔舒服都變成自責，又或者覺得自己低人一等。第一啊，就係英文嘅口音 accent。 I can't understand a word you said the whole time. Did you eat some peanut butter or something? Yeah, you sound like a dog with peanut butter on the roof of your mouth. 第一樣咧，亦都係最即刻感受到咧，就係個英文口音啦。你好多時候咧會發現，其實你講得好清楚，內容咧亦都非常之完整，但只要你有口音咧，有啲人咧就會下意識咧慢慢同你講，用一啲更加 basic 嘅字啦，又或者不斷重複一句你已經明白嘅説話。佢哋未必係有心去冒犯你嘅，但背後咧其實可能有一啲潛意識嘅假設，佢可能聽唔明。而呢一個假設咧，往往唔係因為你嘅能力，而係基於你聽落唔似本地人啊。所以咧，久而久之，移民嘅人咧開始懷疑自己，其實我究竟係咪表達得唔好，講得唔好？但其實事實係你嘅口音，英文口音唔代表係你嘅能力。第二啊，就係成日提返自己嘅原本嘅地方。咁好多移民嘅人都會有呢一個情況，你好自然就會講咗句以前喺香港會點點點啊，我哋以前香港就慣咗係咁啦。但係喺澳洲人心入邊咧就會即刻浮現咗一句，咁點解你要嚟澳洲啊？咁喺佢哋嘅角度咧，呢啲説話可能會被變成比較啦，甚至不滿。但對移民者嚟講咧，其實純粹係用自己嘅世界去理解新嘅世界。你唔係否定澳洲，但係同時揾緊一個心理嘅支點。第三啊，只係同自己嘅族群一齊。咁呢一點咧，好多人都中嘅。當你成日咧都同鄉一齊啦，又或者同香港人一 group 啊，或者同自己國家嘅一 group 啊，咁講自己嘅語言啦，食熟悉嘅食物啦，咁有啲澳洲人咧就會慢慢咁暗暗地標籤你啦。佢哋好似唔係好想融入喎，唔係好想 blend in。佢哋嚟澳洲只係想揾錢啊，但係佢哋未必會明白移民頭幾年最缺乏咧，唔係講得唔好英文啦，而係安全感同埋被理解嘅感覺。同自己族群一 group 啦，好多時候咧其實唔係排斥其他人，而係一種心理嘅詮釋。第四啊，對制度唔熟。咁你唔明 Medicare、Central Bank、Super、Tax Return， 咁有啲本地人就會好直接就覺得你嚟咗咁耐，點解都仲唔識咧？咁但係佢往往忽略咗一樣嘢，就係佢哋由細到大都喺澳洲，慢慢接觸呢一套嘅系統。而移民嘅人咧係一次過拋入一個全新制度入邊。你唔係唔熟，亦都唔係你蠢，而係只係代表你冇呢一個背景啫。第五啊，就係工作文化差異啊。好多亞洲人移民嚟到呢度咧，就做嘢快、主動、超前。但係澳洲嘅職場文化入邊咧，呢啲行為咧就會被解讀為你好 aggressive、好 ambitious， 你好似好 nervous、好緊張咁樣。咁你做嘢咁快，令到人哋睇落好似唔係好夠勤力咁喎。咁聽落咧好似好諷刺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你想表現好，就反而變成好似唔合群咁。第六點啊，就係對錢好現實。咁移民講錢咧，其實好合理。究竟嚟到新工、新地方，人工夠唔夠啊？租金頂唔頂得順？會唔會太貴？值唔值得留喺呢一個國家？但係有啲澳洲人就會覺得你哋淨係諗錢，但係佢哋唔理解嘅係對移民嚟講咧，錢可能等於安全感，等於生存嘅能力。第七啊，教仔嘅方法。亞洲家庭好注重紀律、成績、責任感，但係澳洲人咧就會覺得你太嚴，唔夠自由。呢一啲文化差異咧，有時就係咁簡單啦，冇對與錯嘅，只係個 different，大家都唔同。Come on, do math. 第八點，唔夠 chill。
澳洲文化咧好重視放鬆啦、平衡，唔會 stress 嘅。咁如果你太認真咧，就會被標籤好 Asian 啦。咁但係太認真其實本身唔係問題嚟嘅，千祈唔好將呢一個認真嘅態度變成問題。第九 ，Where are you really from？ 你邊度嚟㗎？真係，就算你入籍咗，住咗10幾20年，都仲會俾人問你真正係邊度人。咁對好多移民者嚟講咧，呢一句唔係好出奇嘅啫，而係有一種感覺永遠都唔屬於呢一度。So are you Chinese or Japanese? I live in California last 20 years, but first come from Laos. Huh? 第10啊，被假設搶資源。當社會壓力大啦，移民好容易咧就成為咗被 blame、被責怪嘅對象。即使你係守法、交好稅、努力生活，都可能被默默咧設成係問題嘅來源。總括而言啊，澳洲係一個好矛盾嘅地方，佢真係好多元化，但偏見咧亦都真係存在。重要嘅唔係你要去迎合所有人，而係你知道呢一啲 judgment 係存在，你唔會將因為人哋嘅眼光而否定自己。移民本身就已經係一件好勇敢嘅事。如果你有共鳴，記得留言同我分享你嘅經驗啊！同埋如果你中意呢一類型嘅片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